Hello， 大家好，我係 Dr. Matty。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下腰椎融合手術之後點解要做翻啲復康運動咧，同埋點解有啲病人做完咗腰椎融合手術都會有啲遺留咗嘅腰痛啊、腳痛或者腳麻痹咧。我今日就會解釋俾大家聽嘅。咁好啦，咁首先我哋點解要做翻啲融合手術之後嘅復康運動呢？因為當你做完個融合手術之後呢，雖然你個神經線已經係緩解咗啦，但因為個神經線紮得太耐，由於你係因為個腰椎嗰個嘅狹窄啊，或者係嗰個脊椎孔狹窄，咁嚴重到去到腳冇力，或者係有少少大小便嘅影響，或者係痛症同麻痹症，經過個3至6個月嘅時間，可能服食藥物啊，或者做物理治療啊，或者做其他治療咧，都未有咁好嘅效果之下咧，咁醫生就會同你做呢個融合手術啦。咁因為你紮住啲神經線都咁耐咧，所以緩解咗之後咧，其實都要俾翻啲時間嗰個神經線去康復嘅，同埋周邊嘅肌肉咧，始終都會係做咗手術之後咧，其實都會有影響啦。甚至乎你做手術嘅時候咧，醫生係要撥開嗰啲神經線嘅時候咧，唔多唔少咧，可能都會有啲即係影響咗嗰啲神經線嘅康復嘅時間嘅。咁不過喺時間許可之後咧，其實幾個月咧就應該會慢慢去嗰個神經線開始康復㗎啦。咁而你之前咁差嘅痛症咧，或者係痹症啊，甚至乎冇力嗰啲咧，都會慢慢回轉返嘅。咁所以喺做完手術之後咧，其實唔係即刻將你壓住神經線咁耐嘅時間嗰啲嘅壓力咧，係即時去消失。咁所以咧就要做翻啲復康運動咧，嚟到去幫助翻佢慢慢去康復啦。咁呢個咧復康運動咧，一陣間我哋稍後時間咧就會去即係示範俾大家睇嘅。咁其實我都想講翻另一啲嘅病人咧，可能係做完一個腰椎融合手術之後咧，其實之前即係話好大嘅痛症啊，或者痹症唔舒服嗰啲，梗係大大改善啦。但其實都好似仲有腳痛啦、腳痹啦，仲有係腰痛啊，同埋啲肌肉都好繃緊嘅。咁亦都可能嗰個即係小便大便嘅功能咧，未完全復原喎。咁其實咧，你就要再睇翻如果你嗰個脊椎可能係做咗一個嘅融合手術。咁好多時候嗰格做咗個手術咧，上邊嗰一格即係上邊嗰個椎啦，或者係下邊嗰個椎咧，其實佢哋承受嘅壓力會變多咗嘅。咁如果本身自己係有2個位置啦，或者3個位置都有退化，或者幾嚴重嘅腰椎狹窄咧，可能亦都有機會咧係其他嗰啲都未緩解到，而影響咗。就算你最主要、最重要嗰個最嚴重嘅位做咗融合之後，都影響到其他嗰啲嘅問題出現嘅。咁好啦，或者我哋睇下個 MRI， 咁呢度有個分享可以同大家share 一下嘅。好啦，而家我哋睇下呢個嘅個案啦。呢位係男士嚟嘅，就70零歲啦。咁咧，佢個問題咧，最主要咧就係 L45，即係腰椎第45個位嘅腰椎狹窄。咁呢一個咧，其實佢已經係做咗一個融合手術㗎啦。嗱，你睇到我條綠色線切過嚟咧，就係一個橫切面睇啦。咁你睇到咧好清楚，呢度咧就係有啲嘅螺絲嘅影像喺度啦。咁呢個做完嗰個融合手術之後咧，其實嗰個病人嘅症狀，即係頭先我所講嘅腳痛啊、腳麻痹、腰痛或者係影響少少大便、小便嗰啲咧，或者係個腳冇力嗰啲咧，其實佢已經進步咗嘅，因為最主要嗰個 L45嘅脊椎狹窄其實都係緩解咗嘅。咁但係咧佢都仲係覺得未完全緩解，因為喺佢做完手術之後，其實2、3個禮拜咧，腳咧又痛返啦，同埋個腰都幾痛下嘅。同埋個大小便嗰度好似都仲未恢復正常。而我哋再翻照個磁力共振嘅時候咧，就見到其實佢嗰個 L3，即係上邊嗰格個腰椎第3個位咧，基本上係因為呢個位冇做到手術啦，而呢個位咧可能之前咧佢都係壓住神經線都比較多。
咁由於佢 L4個位做咗個融合手術之後咧，變相好似第3個位個壓力咧係真係多咗嘅，而因為呢度咧係融合咗咧係 fix 死咗，即係好似唔係好喐得㗎啦。呢度已經融合咗嘅時候，咁變咗上邊嗰個嘅壓力咧就會多咗。而我哋睇翻呢個磁力共振咧，脊椎孔側邊呢啲位置啦，同埋中間個椎管咧，嗰啲神經線咧都係被呢啲骨咧係壓住咗。咁所以其實佢腰椎第3個位咧都係仲有一個狹窄喺度，未完全緩解嘅。咁好啦，我再睇翻落去佢嘅腰椎第5個位啦，呢個就係 L5S1。咁睇到呢一度嗰個椎管咧都係冇乜特別問題嘅，除咗佢個脊椎孔呢度側邊出神經線嘅位比較窄啲之外，咁所以就算嗰個U45係呢度傷咗螺絲之後，其實緩解咗呢一個神經線咧，咁但係個3咧就冇做過任何融合嘅，咁所以呢一個位咧就遺留咗一啲嘅神經線仲係紮住咗，而影響佢未完全嘅症狀係消失啦。咁好多時候啲病人都會問，即係點解淨係做一個位啊，唔做2個位啊？咁呢個當然即係有醫生自己嘅考慮啦，或者一啲budget 病人嘅 budget 嘅問題啦，又或者現疏嘅 coverage 啦，即係等等各樣嘅原因，又或者覺得醫生覺得冇咁嘅需要做2個位啦。咁但係好多時候如果真係見到個病人做完手術之後個痛症或者係個痹症或者係神經缺損嗰個功能未能夠完全回復嘅話咧，好大機會都係因為即係遺留咗一啲神經線嘅位置係未完全緩解啦。咁所以呢啲 case 咧，其實我就會做一個 COX 嘅減壓治療啦，就係喺個 L3嗰度進行一啲嘅減壓，令到可以再緩解埋呢個神經線啦。因為喺傳統嘅治療方案裏邊，其實你呢啲傷咗螺絲咧，你係唔可以做矯正啦，即係拍骨啦，我哋所謂之，或者係即係傳統嘅牽引，其實你都係一定做唔到㗎，因為呢一個傷咗螺絲或者係我哋叫融合咗之後咧，基本上有好多治療係限制咗嘅。咁如果喺個痛症嘅治療方案，如果淨係舒緩到肌肉上而又舒緩唔到嘅神經咧，其實有好可能個病人遲啲都要面對再做第2次嘅手術咧，再要融合埋呢一個位置嘅。好啦，咁如果係冇以上嘅症狀，即係話完全做完手術之後緩解晒咧，咁我哋就可以跳到去復康運動做啦。咁而家我哋馬上請我哋嘅 Stretch Trainer 阿 Bruce 去介紹呢啲復康運動俾大家啦。大家好啊！我哋而家介紹一套運動咧，就係關於腰椎融合手術嘅。咁做完腰椎融合手術之後咧，1個星期咧，其實應該需要做運動噶啦。咁你做呢一套運動之前咧，其實咧就要問翻你嘅專科醫生先啦。咁睇下可唔可以做呢啲運動，如果可以咧，先至繼續進行啦。如果我哋一路做運動嗰陣時咧，突然間或者唔舒服咧，咁啊即刻停止啊！第一個運動咧，面向天瞓喺度，隻手點樣擺都冇所謂嘅啦。咁啊，你舒服嘅地方，然之後咧，咁你揾其中一隻腳，慢慢咧將隻腳咧腳踭掂住你張床嘅，慢慢拖上嚟，慢慢推返出去。咁當然啦，如果我哋隻腳唔抽上嚟咧，其實沉落去咁樣拖咧，其實就好難喐嘅。咁所以咧，我哋隻腳要拎一拎起，腳踭揩住掂張床。我哋做一個往復。咁你做呢個動作嗰陣時啦，第一樣嘢都係啦，記住保持呼吸啦。咁另一樣嘢咧，你係感受下邊個位置肌肉會有喐動啦。例如我哋個褲袋前面個位置一堆嘅肌肉會有少少攰啦。另一樣嘢，因為我哋透過呢一個喐動咧，我哋嘅腰椎個位置附近啲肌肉咧，都有少少感覺嘅。咁記住啦，個感覺唔舒服啊或者痛啊，咁你就要即刻停止呢個動作啦。咁當我哋做咗5至10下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換邊，咁啊到另一邊，亦都係同一樣嘢，腳踭要掂住個張床，慢慢伸翻直，慢慢拉埋嚟。
有機會一邊隻腳容易做啲，有一邊咧就辛苦啲嘅。好，我哋做第二個動作啦。第二個動作咧，我哋將隻腳咧曲埋。咁你要留意啦，咁啊小腿同大腿咧成個夾角咧要90度，或者細過90度都得嘅，就冇需要話太過貼埋或者太遠。約莫90度啦，咁之後就我哋將其中一隻腳慢慢提上嚟先啦。呢一個夾角咧最好咧就係固定嘅，就唔好話將隻腳伸直。呢個角度就呢個角度啊，慢慢抽上嚟先。好，跟住之後就放翻落去啦，到另一邊啦。嗱，呢一個動作咧，其實係會練到我哋嘅髂腰肌啦，同埋我哋嘅腹部嘅。咁所以我哋做嗰陣時咧，要留意下我哋邊個肌肉會喐到啦。呢個肌肉會收緊咗少少啦。另一樣嘢咧，個腹部睇下會唔會有少少用力啊？如果你冇少少用力咧，就要俾多少少力啦。咁另一樣嘢，睇下我哋自己嘅下腰背會唔會覺得唔舒服啦，或者好似做嗰下有少少空浪浪，又知離開張床嘅感覺。咁所以咧，你隻手咧可以擺喺我哋嘅腹部啦，或者好似有少少想插褲袋嘅感覺。咁你一做呢個插褲袋嘅動作咧，咁你隻腳一提起咧，其實咧你會感覺到一條肌肉繃緊咗嘅，就係嗰個肌肉喐緊啦。嗰條肌肉就叫髂腰肌啦。咁我哋都係交叉往復咁樣去做，咁大概去做8至10下，保持呼吸。咁你有少少攰嘅地方，就係話我哋嘅髂腰肌啦，同埋我哋嘅腹部。咁我哋做第三個動作啦。第三個動作咧，亦都係啦，將隻腳咧曲埋嘅。今次咧就可以再將隻腳曲多少少啦，同埋我哋兩隻腳咧可以貼埋嘅。然之後我哋嘅手可以放喺大腿嘅兩側，跟住就慢慢將隻腳咧兩隻腳就慢慢垂落去打開。落得幾多得幾多。咁你打開嗰刻咧，個大腿嘅內側咧就會有少少拉扯感覺，咁就慢慢將隻腳合翻埋，慢慢落。開頭嗰幾下其實咧個緊張度咧比較高嘅，咁所以咧可能落嘅角度咧就冇咁大。但係其實咧做多幾下之後咧，個感覺咧就會舒緩啲，咁之後咧就會嗰個落個角度咧就會低啲啦，甚至乎咧有機會做下咧，大腿外側可以掂住張床嘅。咁當然啦，唔需要話夾硬嚟。咁大腿內側有感覺之外咧，下腰背近 hip 嘅位置咧，都有機會有少少拉扯或者用力嘅感覺嘅。咁呢個係正常嘅。咁要覺得唔舒服嘅，當然要停止啦。咁或者你想增加強度，咁你兩隻手頭先咪擺喺外側嘅，我哋試下再擺喺內側，將隻手輕輕加壓，咁你就感覺到個內側拉扯感覺強啲㗎啦。好，咁啊拉嗰下比較強啊嘛，可能唔夠力嘅，我哋再幫手托上翻嚟，大概都係10至15下一組，咁可以做2至3組啦。OK， 好，開始第四個動作啦。第四個動作咧，今次咧我哋都係做兩隻腳都係曲咗先。咁我哋今次曲咧就擺遠少少，咁你覺得舒服嘅角度就 OK 㗎啦。然之後都係揀一隻腳先嘅，我會做一隻腳。咁我哋示範左邊，兩隻手抱住個大腿先，慢慢抽上嚟啦。咁呢一個動作咧，呢一下咧就會大腿後邊嘅肌肉會有拉扯。咁你會留意到我隻腳咧都係曲腳嘅，就唔好話伸，唔需要話伸直隻腳噶啦，曲腳，即係頭先咁樣抽上嚟就咁抽上嚟。然之後咧，將你隻腳掌
抽翻面向自己，落翻嚟。當然啦，如果你覺得呢個動作好輕鬆喎，咁你可以嘗試一下啦。再抽上嚟嗰下啦，先至將隻腳小腿慢慢伸直，先至再將隻腳咧拉埋嚟。咁咧個感覺咧就會多好多噶啦。咁我哋嘅目標咧就唔係話多好多，係有感覺而係舒適。你感覺到係鍛鍊嘅就 OK 噶啦。抽上嚟之後，慢慢伸直隻腳，跟住之後將隻腳指，好似想指向自己嘅方向，慢慢放翻鬆。如果你覺得呢個動作都好容易應付到喎，咁我哋咧就直接伸翻直少少隻腳，我哋咧就會做5下先嘅，拉上嚟，拉一下，3、4、5，先至慢慢落翻去。當然，如果你覺得都呢個動作都好吃力啦，咁我哋做咗呢一下先嘅。如果覺得已經有進步咯，咁我哋就係好似頭先咁，一連就做5下先至放翻隻腳落去。好，就慢慢放翻鬆啦。咁你可以記住喺屋企咧，可以做埋另一邊嘅。好，最後一個動作咯喎。咁最後一個動作咧，亦都係保持呢個姿勢啦。咁我哋將我哋嘅左腳踏上去，好似翹腳咁樣。然之後咧，我哋將隻腳抽上嚟先。抽上嚟嘅其實呢一下咧，個左邊嘅臀部咧已經有拉扯感覺噶咯喎。咁如果我覺得好輕鬆嘅話咧，可以將隻手咧穿過，穿嗰個中間個翹腳個三角形，抱住個大腿後側，咁將佢慢慢拉埋嚟。咁你見到個大腿同埋身體夾角咧黐埋咗噶嘛，係咪？咁其實呢個動作咧已經係拉緊我哋嘅臀部嘅肌肉噶啦，臀部嘅深層肌肉，慢慢放翻鬆，再嚟吸啖氣，呼氣，咁保持呼吸啦，咁大概5至10秒鐘啦，就放翻鬆，咁就拉埋嚟，放翻鬆。呢個動作可以做10至15下，咁做2至3組。咁如果咧覺得咧就咁抽上嚟咧已經覺得好吃力嘅話咧，咁就可以慢慢放翻鬆，將隻腳咧擺低少少，因為擺高啲咧，咁你發現咧，如果隻腳高啲咧，越高咧個拉扯感覺越大嘅。咁如果呢一下已經覺得好強烈嘅話咧，你隻腳咧可以擺低少少。咁你會發現咧呢個角度咧就冇咁黐埋個身體咧，個拉扯強度就冇咁大噶啦。咁如果你覺得可以的話咧，咁就拉埋少少，直接抱住個大腿，慢慢放翻鬆。呢個感覺咧，除咗個臀大肌、梨狀肌啲深層肌肉有拉扯之外咧，有機會咧，我哋將個腳抱埋嚟嗰陣時咧，個盤骨都會有少少喐動嘅，有個活動情況嘅。咁所以咧，個盤骨咧或者下腰背咧都有個放鬆嘅感覺嘅。咁若然如果覺得感覺好似唔係太舒服或者唔係太適合咧，咁記緊就要停止，唔好做呢個動作啦。咁希望以上嘅動作咧可以幫到啱啱做完腰椎融合手術嘅朋友啦。拜拜。大家如果有脊骨嘅問題，可以留言俾我啊！如果中意呢個 channel 嘅，可以 subscribe 撳埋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喇。拜拜。